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好高興我哋又喺空氣中見面啦。我嘅頻道嘅名叫做健康長壽飲食，我嘅名叫薯仔。喺節目開始之前，薯仔都要講一次，就係話俾大家聽，希望各位老友記喺你睇咗個薯仔嘅節目之後，可以嘅話俾個點讚咧，俾個 like 咧，俾個點讚啊薯仔，然之後可以分享出去俾朋友、親戚。甚至無同佢哋講免費訂閱薯仔頻道啊咁。好啦，咁今日同大家講咧就係話咧，其實我哋人嘅健康咧80%-90%咧都係要嚟自我哋嘅食物喺裏邊吸收到嘅營養增加你個抵抗力各方面嘅。咁如果食得唔啱，食錯咗，即係好似有啲老友記話：我食長城牌火腿㗎咁樣。長城牌午餐肉㗎咁樣，咁薯仔話：哇食午餐肉好緊張打風掛8號風球10號風球點解要食午餐肉啫？咁佢話：有冇搞錯啊？阿叔食咗幾廿年㗎啦，係嘛？長城牌喎，午餐肉喎，正咁。但係佢都唔知道嗰啲午餐肉點樣整出嚟嘅咧，係嘛？冇錯，可能以為就係豬肉嚟嘅，但係佢用豬嘅邊個部分同埋佢用啲乜嘢嘅類級別嘅豬肉或者用啲乜嘢，係咪靚嘅豬肉係咪新鮮唔新鮮你根本唔知。罐頭咧始終都係有防腐劑嘅，嗰啲叫做二氧化硫。佢為咗保持佢新鮮咧，佢都係一定有硼砂喺裏邊嘅。咁當然啦，冇話唔得嘅，咁佢當然要擠得落去嘅，經過化驗過嘅。乜嘢嘅咁梗係食得嘅，但係食得耐食得多咧，對個身體都唔係咁好噶啦。就點解香港以前有個中文大學嘅校長沈校長，佢嘅名叫做沈祖堯講明係前校長，即係前中文大學，即係以前嘅中文大學嘅校長。佢話過嘅，依家喺2000年出世嗰啲小朋友。嗰啲 BB 咧，2000年以後出世嗰啲咧，佢哋係已經可以有120歲㗎啦。咁同埋咧，現代嘅醫學科技嘅發達去到100歲根本就係好濕碎、好平常嘅事情。仲有呢個沈校長咧，叫做 Joseph，佢咧就係將佢嘅研究咧係發表咗一個論文出嚟嘅。佢係消滅咗叫做嗰個叫做歐端螺旋菌，係唔會有呢個即係胃嘅好大嘅問題㗎啦。咁變咗就係話，如果你話有胃癌有胃乜乜咁係嘅，咁可以係話其實呢啲嘢咧都係透過飲食嗰度唔啱嘅飲食得翻嚟嘅。咁如果你食翻啱嘅飲食，咁你拎走佢，其實都好理所當然嘅。但係問題就之前阿薯仔講嘅就話，我食長城牌午餐肉咁，大佬無論午餐肉好、6餐肉好、4餐肉好，都唔係咁好噶啦。點解有新鮮唔食，走去食罐頭咧？咁冇得講嘅，中意嘛，我食咗幾廿年嘛，有冇搞錯啊？呢樣又唔俾，嗰樣又唔準，你係我乜水咁係嘅，事實真係嘅。咁所以咧，薯仔講嘅嘢都係，包括而家講緊呢啲咁嘅節目、呢啲頻道咧。的確係唔係咁多人去捧場嘅，OK，但唔緊要。薯仔聖經個老闆講㗎嘛，你要講你要講到佢哋醒為止，講到佢哋聽為止。咁薯仔都繼續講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講一樣嘢，非常之好嘅。哎呀，睇睇下，睇清楚啦3個大蘋果唔係蘋果手機，唔係蘋果 iPad。係蘋果食得嗰啲蘋果非常之好嘅。咁有啲西人嘅節目，佢哋嗰啲就講佢話佢係一個好好嘅，叫做 super， 即係超級 super hygiene。薯仔發音唔知準唔準，唔知講得啱唔啱。如果邊位網友、邊位老友記覺得薯仔講得唔啱嘅，喺留言嗰度批評薯仔，糾正薯仔講，可能薯仔發音好差嘅 OK。當然薯仔係冇料㗎啦即係未至於話見到唐人講鬼話，見到鬼佬就口啞啞，但係都係有少少口啞啞地嗰隻，就唔係啞得好犀利啦。咁呢個即係等於係一個好超級嘅碳水化合物。
好超級嘅澱粉質蘋果。咁你食咗佢，你自然又會有少少飽嘅感覺㗎啦。咁有啲老友記話：我朝頭早係食包㗎啦，冇搞錯，我食咗幾廿年，唔食包食咩啊？啊，食包飲杯牛奶啊，或者咩咯咁樣，或者食啲麥片啊、麥皮咯咁。哇，冇錯啊！薯仔以前係長期日日都朝朝食麥皮嘅、麥片嘅。後嚟一睇，哇！一查原來咁㗎咁，薯仔慢慢又食一大碗，將佢減到半碗，減到細半碗，甚至減到最後尾唔食佢。咁啊，慢慢就揾好多其他嘅嘢代替咗。咁啊，唔食嗰啲咁嘅唔好嘅碳水化合物、唔好嘅澱粉質。咁薯仔變咗就係話咧，呢2年係唔會話手腳冰冷嘅。以前大佬啊，瞓落張床度，瞓到天光咁滯啊，個被竇仲凍冰冰㗎，唔暖㗎陰公。依家唔係啦，嗱，舊年都仲咩啲嘅，今年完全成個冬天，薯仔真係未着過冷衫，未着過羊毛衫，未着過羽絨 jacket 嗰啲大衫。當然薯仔唔喺度吹水，亦都唔係話誇耀自己、炫耀自己曬嘢，唔係，只不過係你個新陳代謝好咗，你啲血流得好咗，你個人一着衫裏，你就算除咗件 T 恤，嗰件 T 恤都係發滾嘅、暖嘅，真嘅。但係如果你個即係點解有啲話啊，又要攝高個腳啊，又要乜啊，又要擠個暖水袋喺個腳嗰度啊，咁梗係啦，你啲血都流得唔好啊嘛，咪有咁嘅問題咯。咁但係老友記就幾大都唔肯話我又改變食乜，橫掂都係啦咁，點解要咩啫？要咁難為自己啊？佢哋有一個錯覺，其實呢個唔係叫做難為自己，係愛錫自己啫，係對自己係加倍咁樣去呵護自己啫。因為你食翻啲好嘅嘢，你慢慢咪將個身體調理過嚟咯。使乜食中藥啫？薯仔有本《本草綱目》成張棉胎咁厚嘅，薯仔都從頭到尾背得出嚟，從尾到頭背翻出嚟。薯仔同自己講左腦同右腦講，右腦同左腦講，右腦同左腦講翻咁，都係話：哎呀，咪搞，盡量唔好食咁多嗰啲乜嘢啦，唔好益嘅嘢。咁所以後嚟慢慢薯仔就算煲湯都係，諗到個方法咧就係話可以煲湯，但唔需要煲成幾個鐘嘅，唔使話煲3燉4嘅，唔使係嘛，煲佢一個鐘多啲，等佢啲營養啊、嗰啲蛋白質啊、啲鋪田唔好走晒咁快走晒出嚟，都仲係維持翻喺裏邊。咁你再食翻佢嘅時候，咁咪更加容易吸收咯。咁你飲個湯又可以幫到你自己幫助你更加容易幫助你吸收消化咯。咁呢個就係以前唔識嘅，而家識咗啦嘛，薯仔係嘛？咁所以亦都係希望攞出嚟分享俾大家。廚房裏邊好多好嘅嘢係你冇去發掘佢啫，你冇去中意佢啫。如果你肯當佢係你，哇嗰樣嘢，你當檸檬係你以前好靚仔識個男朋友個男仔，哇係好 handsome，你當檸檬係 handsome boy 咁咪得咯。你當係檸檬係一個靚女，哇好靚嘅女仔係嘛 ，beautiful girl 靚女嚟嘅咁你自然會中意佢啦。咁你咪會慢慢愛上檸檬，好似阿薯仔依家咁樣，每日係無檸檬不歡，冇檸檬不歡，係啊。薯仔飲檸檬汁溝水飲到好勁㗎，當然唔好飲凍㗎嚇，凍係老友記對個牙都唔好嘅，都係飲暖地，但係唔好太熱。OK， 檸檬有人話有維他命 C， 唔係㗎，除咗維他命 C 之外，佢當然係好好維他命 C 啦，唔使講啦，即係等於有阿薯仔廚房老闆話：阿媽係女人，邊個唔知啊？咁係冇錯，阿媽女人，檸檬係維他命 C， 但係檸檬係將你身體裏邊個酸同鹼係會 balance 咗，即係平衡咗嘅，係平衡到嘅，知道冇？咁你當你嘅酸鹼平衡啦，咁你用你個腸就一定好好噶啦，非常之正斗噶啦，咁你一定就肯定係大便都好好噶啦。咁樣嘢都好啦，咁你咪行路都身輕如燕咯。就算你今年去到90零啦，就算100零啦，100零啦，咁你都一樣可以噔噔聲㗎，唔係話要人哋扶住你行啊！我93啦，我92啦，
係嘛？香港一個老人家，佢係藝員嚟嘅，好出名嘅一個出色嘅明星，係嘛？一個好超級嘅老人家，胡風先生啊，講名唔怕啦，佢係胡風先生。佢話：我唔中意坐嘅，我成日中意行嚟行去喐下。其實佢中意唔中意坐，即係證明佢係好動啲啦。咁同埋咧，佢話好小心自己飲食嘅咁。咁佢只不過係即係客氣啲、簡單啲講啦咁。咁其實變相話俾大家聽咧，呢位老人家咧好積極嘅，唔係話有啲老人家80左右、80鬆啲啲啫，就已經喺度等緊時間咁樣噶啦，好陰功係嘛？即係睇見佢餘下嘅日子真係好似好陰功。咁但係佢以前又係嘛，又煙又酒係嘛，又食到七彩咁咪咁咯，好多嘢係食翻嚟嘅。OK 嚇，OK 咁啊嗱，咁啊因為時間關係，咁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希望老友記嚇，薯仔開頭節目嗰時候講過啦，可以嘅話係嘛，分享出去啊，同埋俾個點讚啊，薯仔啊，同埋即係喺留言嗰度同薯仔有啲咩講，好唔好 ？OK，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希望大家 keep 住阿薯仔嘅頻道，多啲關注薯仔講乜嘢，好唔好？多謝大家 ，Have a nice day，thank you，拜拜。